請問，若一個人沒有帶着不善嘅動機去做咗了犯五戒嘅事，例如不是故意駕車撞死人，那麼這個人會有罪孽，會有報應嗎？嗯咁呢個如果以即係業嘅定義嚟講咧，係需要就係帶動機嘅行為先至係咁先會有個報啊。咁但係如果因果嚟講咧就冇需要呢啲動機嘅咁可能亦都有個果即係話即使你即使你冇心冇心一誤殺就揸車撞死人咁樣樣，咁亦都有佢嘅果報嘅個果報就係佢個屋企人一定好傷心個屋企人咧佢可能會揾翻你同你嘈即使你定唔到你罪入唔到罪乜嘢，佢都會煩住你呢啲都係果報啊。咁即係呢個就係佢唔算係業但係咧一定係有佢因果喺度所以咧我哋即係冇千祈唔好帶住一個不善嘅動機去做呢啲事情如果唔係咧，我哋係身苦心亦都苦。但係如果你係無意誤殺咧你可能亦都會身體上即係外出邊咧，亦都會經歷一啲麻煩但係你嘅心咧就起碼冇咁苦，因為你知道自己係無心嘅，係咪？你就唔會有咁深嘅罪疚感咁所以就係呢個就係嗰個個果報咯因為因果嘅嘢，譬如話誤殺嘅嘢，你點樣去收咧，都收唔到嘅因為佢係無意噶嘛，無意你梗係就係意外嚟噶嘛，意外嘢你冇得收嘅，冇得防止嘅但係業咧就係我哋可以收嘅因為佢係經過我哋嘅起心動念，經過我哋嘅呢個一個發心所以我哋選擇永遠都要選擇善嘅心去做唔好選擇惡嘅心去做。呢個係我哋可以修嘅地方可以努力嘅地方但係嗰啲意外嘅嘢，我哋只能夠盡量去防止啫。但係真係防唔到嘅都冇計嘅所以嗰部分唔係我哋修行嘅部分。你擔心咧，亦都係多餘嘅，唔需要去擔心。你擔心咧，反而係做咗呢個不善業即係只要我哋盡量就唔好出於呢個唔好嘅心去做一啲嘢去傷害其他眾生咁呢個就係戒律嘅範圍。